條個石盒係咪真係好啊？我唔知道佢係咪連錯，我而家喺山區啊。喂，喂，係你好啊，你係咩狀況啊？想連啊留守餘香，我等下連你啊。你咩事啊，姐姐？小燕姐姐係咁嘅。啊，咁我咧離咗婚離咗20年啦。你今年幾大啊45咯。45啊？離咗婚25歲就離咗婚啊？係啊。咁你想同我講啲乜嘢？係咁嘅。咁我之前後面識咗個男嘅。啊，咁識咗個男之後咧，識咗大概3個月咁咯。咁識咗佢之後，咁我又比佢大咗10幾年啦。大咗10幾年，即係個男嘅幾大啊？30零歲啦。30零歲，你大佢10幾年。係啊。啊，十幾年啊，你可唔可以講清楚？咁我識咗佢大概3個月左右。咁我自己咧檢查發現身體得咗鼻咽癌咯。哦，初期定係中期？中期咯。個男嘅有幾大啊？你話佢30幾歲，你40幾歲，但係12、13年啊，14、15年啊？12年咯。啊，個男仔結過婚未㗎？離咗婚啦。離咗婚，有冇細路仔啊？有2個女咯。佢一直都想要個仔咯。佢一直都想要個仔，但係你而家咁樣嘅情況，點要仔啊？多謝香戀啫。我知道啊。咁你想點啊？咁你而家係想同佢知道你有病，想同你分手定係點樣啊？唔係，因為我有病噶嘛，佢一直都陪住我睇病咯，復查咩啊，都陪住我咯。佢養你係咪而家？你哋兩個同居啊？同埋一齊啊？有冇同埋一齊住啊？同啊。佢養你係咪而家？佢搵工做養你係咪？俾錢你去醫係咪？唔係，錢佢唔俾，錢都係我自己出嘅。但係我治病嘅時候咧，佢一直都陪住我，都對我好，比較好嘅。點對你好啊？即係佢冇俾過1分錢你嘅？佢做裝修嘅，冇咩收入嘅，經常都冇咩工做咯。佢唔去做嘢嘅咩？去，但係做裝修工唔係好高工資咩？但係佢工唔穩定咯，都經常都唔穩定咯。點唔穩定啊？做工佢又中意去打牌咯，打麻雀咯，佢又好中意去打麻雀嘅。哦，咁即係話咧，咁佢唔係經常有嘢做嘅，耐唔耐有嘢做？係。咁佢兩個養女邊個養啊？父母咯，基本都父母俾錢咯。哦，咁佢就喺佢哋嗰度又食又住，然之後照顧埋你。對，就因為佢對我好啊嘛。本來呢，我識佢嘅時候發現得病嘅時候，我都想唔理噶，因為畢竟我大咗佢10幾年啦，我唔想拖埋佢。後面因為佢講，佢知道我得咗病，自院嘅時候，佢都過嚟見我咯。佢講唔使驚咯，喊我安心治好病咯。但係啲錢，所有嘅錢都係你出係咪？對。但係佢又係用個心嚟關心你。對，佢對我比較好嘅照顧，比較周到咯，咩都照顧我咯。哦，佢齋係情緒價值俾足你，然之後照顧好你，其他啲嘢俾唔到你。係啊。錢，因為錢佢都係有工，經常都冇工做嘅。咁你使唔使幫助下佢啊？平時咧有積蓄咧，俾啲錢佢使下。我錢我都唔點俾佢噶，但係佢自己有時候佢搵得嗰度自己使咯，有時候，但係佢又中意去打下麻雀咯，經常有事我又會幫下。因為佢嘅美好，所以你自我感動住你自己。係咯。係咯，佢都未感動你，你自己感動咗你自己，俾佢行為。係咪？咁其實我都一直都想分手咯，自己又捨唔得，因為佢一直都對我都比較好嘅。就係因為佢俾到情緒價值你。係咯。依家佢又想要個仔啊嘛，其實好想生個仔。我依家身體狀況，我依家又唔幫佢生得仔。我想問下你啦，咁佢想要個仔，你40幾歲咯，就算你冇呢個事，咁你45啊46啊？45啦。咁你45，咁你生個仔，你都係高齡產婦嚟嘅喎。咁而家你有咗呢個病，更加唔能夠生啦，係咪？生咗佢可以養咩？佢有2個女，佢2個女都唔養，叫個老母養嘅。咁以後你個小朋友生咗出嚟，個老母養定係邊個養啊？
父母幫養咯，有時候又俾錢咯，有時候我而家問你啊，假如你冇呢個病，你生咗小朋友，咁佢又冇能力去搵錢，咁邊個養啊？就係着自己咯，所以我都即係你45歲，你生咗，你仲要着自己去幫佢養埋個小朋友，咁偉大啊！因為見佢對我好咯，一直講都對我好咯。有幾好啊？食早餐啊咩啊，都指俾我食咯。老實講，個早餐嗰啲費用啊，係咪你喺超市買好，佢幫你煮啊？唔係，都喺屋企佢都會煮早餐俾我食嘅。咁嗰啲米係咪你自己買嘅？佢生活費基本都係我自己咯，佢錢佢唔幫到我乜嘢嘅。佢就好似個工人咁樣照顧你啦，係咪？都係咁咯，但係佢確實係對我好啊。好就係咁樣，有啲女人咧要求好簡單嘅，你只要俾到情緒價值佢咧，佢覺得你無限美好嘅。有冇一啲咁樣嘅女人嘅？有嘅，大概一啊。呢啲女人咧好容易揾到男人嘅，其實真係嘅，因為佢要求唔高，就好似你咁姐姐。咁你而家想點樣啊？咁係咁嘅，因為佢依家咧同佢朋友講，想做佢開一間裝修公司啊嘛。你等等，佢開裝修公司係咪？咁佢自己做裝修，佢都唔得閒去裝修嘅啊。咁然之後得閒去打下麻雀仔嘅。咁你而家仲要去開裝修公司？佢醒佢啊嘛，佢朋友喊佢做得工，咁佢朋友咪喊佢大家咯。佢做得工，但係佢唔係經常去做工，係咪咁嘅意思？都可以，唔係講唔可以，因為唔有工做，佢只係佢俾我感覺咧係唔係得好成陣嗰種好積極，佢揾工做咯。依家佢朋友佢話佢唔做得工，咁佢做裝修工，佢係技術工，佢行到邊度都可以揾啦。走去做裝修大把人請啊，姐姐。佢請有時候見工價低，佢又唔想做咯，就係咁咯。佢工價低唔想去做啊？佢依家咧就係想話同朋友合作搞個裝修公司咯，但係佢又冇資金喎，佢就叫，因為我有2套房啊嘛，有套房係我仔嘅名㗎，有套房係我嘅名。你仲有個仔嘅？有啊。你個仔而家出咗嚟做嘢定係讀緊書啊？讀大學啊，讀緊大學咯。我讀緊大學。你個仔有套咁你話你有2套房，你想點啊？唔係，因為之前我生病嘅時候咧，咁我見佢對我咁好，咁佢一直都講想認真做啲嘢咯，想或者講自己搞一間公司，或者開一間公司嚟做咯。當時即時候我咪講應承過佢咯。咁依家過嚟佢又提想開同朋友開啊嘛，開公司想做啊嘛。咁你都有病啦，你仲要去睇病，咁你點幫佢啊？你話俾我知啊。睇病咧，基本都係錢都係我自己出嘅，我都仲有啲積蓄。係，咁點啊？佢想點啊？係咪叫你賣間屋？你隨便講。唔係我，因為我應承過佢啊嘛。依家我覺得好鬼內疚，因為你內咩疚啫？我而家問你啊，佢係咪叫你賣咗間屋俾錢佢？佢因為其實係我想賣嘅，我想賣套房，賣咗啊！我自己想賣套房，攞啲錢幫下佢咯。姐姐，咁我問你啦，如果你買套屋賣咗錢幫下佢，佢生意失敗嘅，咁你又點算？你自己又有病啊？我唔諗啲噶，因為佢對我太好啦。佢唔諗，你唔諗呢啲嘅，咁你都要諗以後噶。而且佢有咗錢之後，佢細你10幾年，佢可以搵個第2個老婆噶嘛？你而家男女關係嚟嘅啫，你2個之間。其實佢都喊我同佢結婚嘅。咁結唔結啦？係我唔想結，我唔想拖累佢。點解啊？唔想拖累佢啊？你結咗婚係佢拖累你啦，姐姐唔係你拖累佢啊！你仲喊？我話俾你聽先啦，佢梗係對你好啦，就係對你好，佢就想呃你啲錢啫嘛，你咪咁閪戇啦你！你病你冇病懵咗啩？真係對我好好噶，對你好好，錢都冇俾你，一分都冇俾你噶，嗌好啊，好條毛啊，錢都冇，你病住啦，你仲要錢醫病噶，你唔使醫噶你個病。你邊度人嚟噶姐姐？我廣西。話俾你知，你咪傻西西啊，變咗廣，你咪影衰廣西人啊！話俾你知。我話俾你知，你得到呢個病，你醫你最少都要20-30萬，我同你講，係好保守。你而家花咗幾多錢啊，姐姐？你而家你個鼻煙？花咗10幾萬自己咯，有啲保險又報咗咯，都唔。咁你依家好咗未啊？醫好咗未啊？化療啊？好咗啦，依家好咗成年啦，一年幾，因為恢復期間都比較難受，佢一直都陪住我咯。
呢個姐姐咧，佢係比較容易滿足，就我就知道係難佢希望有個人陪伴佢。但係你知唔知你係無底洞嚟噶？如果突然之間你自己休養唔好咧，大家嚟試嗰句，人生有幾萬日，你想唔想好煎牛咁過住啊？你以後用嘅錢仲好多噶，你知唔知啊，姐姐？係啊，你仲要好保養自己身體，因為我鼻咽癌，我同你講，因為我有個大佬係有嘅，咁先係我帶佢睇嘅，依家係已經成廿年噶啦。但係即係一路後邊我哋個保養食嘅嘢，你係要有，你要經濟，你先可以有啲補品食，要身體要抵，要你保唔好嘅身體，你係好難嘅，因為你依家食每一啖飯，你都要湯要水，你先煲咁多湯，要佢咁多滋補，你個錢，到時你俾佢呃鬼晒，屋又賣埋，錢又呃埋，跟住一腳踢開你，跟住你嗰時喊你都冇眼淚啊！我同你講，唔係有鼻咽 can 唔可以同房嘅咩？呢個聰哥哥話幾年，起碼都要4-5年。阿姐姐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你哋有冇同過房啊？有啊有啊。你死硬啊咁啊！你唔好嚇佢啦。我諗到咧，如果你哋結咗婚之後咧，個結局係點樣啊？